好，法律縱橫談咁啊，2026年咁啊，第一次開咪，咁呢一輪都冇開咪咧，咁因為聖誕節啦，澳洲嘅聖誕節咧就其實即係等於我哋唐人過農曆年咁基本就全個市咧都係好靜㗎啦，咁啊大家都係翻屋企啊，咁啊過下年啊過下節咁啊，其實雪梨以前就好少人嘅，咁因為過節嘅時候咧，雪梨城市嚟㗎嘛，啲人就翻鄉下。咁啲阿爺阿嫲啊、公阿婆都喺鄉下住嘅，通常城市好少人翻嚟做工用。咁啊，而家越嚟越多人，點解咧？咁啊，因為咧，我哋好多即係無家可歸嗰啲啊，新移民啊，咁啊，越南㗎啦，例如嗰啲黎巴嫩啦，咁因為戰火問題，佢哋好多嗰啲難民走咗嚟澳洲，咁佢哋唔會有屋企人喺鄉下㗎嘛，冇鄉下㗎嘛，咁佢就遺留喺雪梨。咁啊，跟住就香港嘅移民啦。咁而家國內嘅移民啦，咁呢啲人都係唔會有屋企人喺阿爺阿嫲喺鄉下耕田啊養牛啊嘛，咁所以全部都係留喺雪梨嘅。咁啊，但係因為而家機票好鬼平，或者相對去讀書好平啊，即係都冇加過價嘅。咁啊，大部分嘅人咧，即係華人咧，都離開咗雪梨就去咗去探親或者去旅遊咁樣嘅，或者難得個假期咧咁就走晒。咁所以喺省上相對咧都係人少嘅。呢有幾個原因人少，第一唔使翻學。咁啲人唔使出街啦，第二唔使翻工喎，咁唔使翻學唔使翻工咧，咁啊原本喺街度揸車嘅人少咗，咁啊人就即刻走咗，咁所以人係個城市入邊人係唔多嘅，咁啊好似今日我翻工咁咧，車都唔多人，咁其實我成個假期都有翻工嘅，即係公司休息啫，咁文件唔同你休息啊嘛，文件一開翻就打又上庭又打，咁都要文件去做嘅，咁啊。一翻嚟咧就執文件嘅時候咧，就突然有人就同我講起有單案，佢係楊蘭蘭嘅案，問我點睇？佢話楊蘭蘭係邊個啊？咁我唔識楊蘭蘭嘅喎，佢又問我下，我就唔知佢邊個嚟喎。佢話楊蘭蘭有咩背景咁？我點會知佢咩背景咧？方話所以我係唔知佢咩背景嘅。咁但係好多人咧就佢傳聞咧咁講嘅話，哎呀楊蘭蘭一定咧同中國咧就中央嗰邊咧一定好有關係嘅咁啊唔奇嘅，咁點解咧？佢舉例子佢話呢頭一出事嘅時候咧，佢話第一點解咁多車咁多剩咁有錢嘅咁但係都文件都話啦嘛，啲車啊啲樓唔係佢名噶嘛，咁你點知係佢咧？真係咩奇怪嘅？點解佢有錢啊？有得用啫，唔係一定有錢啊！有使用權唔係等於有個擁有權噶嘛，擁有先叫有錢啊嘛，使用唔係叫有錢喎。咁啊，但係咧就話要拉佢嘅時候咧，就中國咧就派啲高級官員過嚟咧，就同澳洲講數，跟住咧就有一啲貿易嘅限制，跟住講好數冇事啦咁。我話係咪啊？咁即係空穴來風啦，咁啊即係固言之則聽之啦，你講咪聽咯，係咪先？咁點解咧？我唔知，因為我唔係搞嗰啲，我唔識得邊個打邊個嘅。咁但係我哋讀法律嘅啫，咁啊對法律梗係唔知略知一二啦，係嘛？咁佢呢單案係咩咧？咁佢基本上咧就係話佢受酒精影響，飲醉酒嘅。咁咧就逆線行車就行咗個 one way 單線車，咁啊同人哋嘅車撞。咁呢撞得幾勁嘅。咁撞到咧即係嗰架對面嗰架 Benz 嚟嘅喎。咁雖然貨車咁都係 Benz 啊嘛，即係有相咁上下嘅實淨啦嘛。砰一聲撞到人哋嗰個咧就話入醫院咧就有啲終身殘疾。咁佢嗰架勞斯萊斯咁啊仲硬啲，砰一聲鏟晒佢冇事喎。咁啊證明呢隻靚車可能真係個保護性都好啲。咁啊落車咁跟住又走咗去，又翻嚟又就吹咗波咁嘅。咁啊就應該佢係有酒精超標嘅。咁同埋嗰啲咧就可能係告佢危險駕駛啦，係咪先？咁啊導致他人身體嚴重受傷。咁一定嚴重受傷，凡係開過刀啊嗰啲咧，都叫嚴重受傷。嚴重受傷冇定義嘅，冇點樣叫嚴重咧咁啊總之客觀環境大家覺得嚴重咪嚴重啦咁啊通常咧就開過刀咧都嚴重㗎啦。咁有終身殘疾梗係嚴重啦，大佬。咁但係終身殘疾如果斷手指尾咧咁都係嚴重喎。你睇斷手指尾扭親又唔算嚴重嘅，但係斷咗骨未必咁啊，因為好翻裂咗咁啊好翻㗎嘛。咁啊，如果暫時咁聽佢告呢幾條罪嘅話咧，咁呢啲唔算好嚴重嘅罪嚟嘅喎。咁啊，如果唔係好嚴重嘅罪咧，喺澳洲嚟講，喺即係 New South Wales 嚟講咧，就唔一定要上庭㗎噃。咁點解唔上庭啊？咁佢話：喂，我都未必你坐監㗎嘛，咁我咪揾個律師代表就得啦，係咪先？咁你講嘅中間嘅過程，完全我都唔知噏乜嘅。咁咩裏邊將住機乜咁咩 bail 咩 condition 咩唔知噏乜，
我直情都唔知你講緊乜，咁上嚟做乜嘢咧咁？咁呢啲叫 layman，完全嘅 layman，你話講乜嘢？咁我哋有時好似嚴重啲嘅罪行咧，就上到去地院，因為地院要打陪審團嘅，即係等於香港嘅高院。咁啊又話講咩阿 Raymond 啊，又呢又咯喎，咁啊 Raymond 佢要嘅，因為公訴第一次審理嘅時候就話喂，你而家認唔認罪咁？咁之後講咩 section 幾 section 要開會啊，律政要同你個律師開會。咁開會中間有咩結果啊？結論個客仔點識咧？咁個證據法點樣用？你點識咧？係咪用叫 tendency evidence， 即係話係咪有個手法嘅？有個進程嘅攞嚟證明，即係呢件事唔係突發事件，不嬲就係有跡可循嘅咁。咁作為一個客仔，佢點知你講緊乜嘢咧？咁如果非禮強姦話有啲證據係唔入得嘅，呢啲唔入得，嗰啲以前嘅被受害人以前嘅性行為、性生活唔準講咁。咁作為一個普通人，佢點知咧？點知引用邊條法例咧？咁荒謬，因為全部都係律師講嘅啫嘛，我哋講嘅啫嘛。咁我客坐喺度，即係因為鎖樣咁啊，搞成個鐘坐喺度，咩事冇咗成個鐘半個鐘啦。但等咗2個鐘啦最弊。咁又阻住人翻工嘅成，咁有咩意思咧？咁啊鎖樣坐喺隔離，咁我聽唔明喎，咁聽唔明咁法庭咪有責任仲安排個翻譯俾你添啊？我聽唔明喎，你咪陰我而家嗱。澳洲打官司咧，只要一發現你唔係即係生出嚟講英文咧，佢就法庭有責任揾個翻譯俾你嘅喎。咁話你有幾叻英文唔知喎，我睇你有幾叻英文，點知幾叻英文啊？咁佢即係話有冇induce 你啊，有冇 harass 你啊？有冇佢啲字都一隻字都唔識，問你有冇喎？佢哋俾口供嘅時候，你有冇經過啲咁嘅事喎？咁佢我答冇，佢係咪真係冇啊咁喎？佢讀出嚟啲字點解？佢話唔識讀，佢知唔知點解？佢唔識解，咁啊即係點知咧？你同我講嗰啲嘢係咩事咧？係嘛？咁所以人哋根本就聽唔明喎。咁即係你同普通一個市民講文言文啦嚇，揾清朝皇帝嗰啲聖旨讀一籌俾佢聽啦，明唔明啊咁喎？咁佢喺你哋嘅淫威之下，咩都明㗎啦，咪唔合頭俾你打一身咁啊死大鑊嘛，耶，根本就唔明，根本唔明。好似人哋咧就話日本咧投降嘅時候咧，日本天皇咧咁就有篇投降嘅宣言嘅，叫玉音啊，天皇講嘅嘢。咁讀出嚟係日本文嚟嘅。但係其實派地下嗰啲人聽咧，第一次聽到，日本天皇啲聲係咁嘅喎，原來啊廣播出嚟，佢哋都唔明喎，因為講日本文言文喎，唔明真係做咩？所以一般市民係唔會知道講乜嘅。咁所以我哋一發覺咧，如果懷疑你唔係澳洲土生嘅人咧，咁佢就會揾個翻譯俾你，呢個責任嚟嘅。嗱咁我有乜用我嘥晒錢？唔係啊，嗱如果你去委內瑞拉啊，而家有拉咗你喎。咁啊上法庭，嘰哩咕嚕講一大輪唔知咩文，咁你識唔識啊？唔識，跟住拉咗去坐監喎，坐監4日攞翻出嚟喎，又嘰哩咕嚕講一大輪喎，跟住有啲朋友，哇！你咪好驚？你告緊我乜嘢啊？我而家做乜緊乜嘢啊？係你咪想殺我？係咪想打靶啊？排期？哇！我好驚嘅喎，咁啊唔得啊，所以一定要講俾你聽，問我點答辯，我唔知你告我乜。咁啊講翻楊蘭蘭呢單咧，因為案情唔係好嚴重啊嘛，咁唔係撞死人喎，撞死人都出得街啦，係咪先？咁唔係一定要坐監嘅案咧，係唔需要嗰個人出嚟答辯嘅喎。咁最後我都可能唔使坐監，有律師得㗎啦。咁佢真係有律師代表啊嘛，上庭啦。所以大家就哎呀可以唔上庭，周市唔上庭啦，我哋客周市唔上庭啦。啊，強姦日上庭把鬼咩？係咪先？咁啊律政要上庭就上庭，咁啊同個法官都講話，喂，佢坐嚟做乜嘢啫？傻一樣，走啦，唔好嘥人時間啦。咁啊以後就唔使上庭喎。啊，直至緊要嗰次個官話嗱，下次啊冇得唔上庭啦，出翻嚟啦，咁啊露面。否則嚟講，中間唔使上庭㗎。我上庭嚟做乜嘢啫？我有律師㗎嘛，係嘛？走咗佬啦，咁唔知佢有冇走咗佬喎？咁我又唔知佢去咗邊喎？咁但按照審情點啊？我冇跟啦呢啲，咁我只係講緊佢中間有幾個細節，就係啲人話點解佢唔使上庭？的確係唔使上庭㗎。法律規定明文寫住，如果唔係好嚴重，你一定坐監嗰啲案嚟講啊，都唔使上庭㗎。強姦書都實要坐監添啦，實坐㗎，你定啲嚟啊，都可以唔使上庭。咁何況交通意外咧，交通意外日日都發生㗎啦，咁啊撞跛腳掌咧 bad luck 啦，係咪？當然呢啲咁都日日都發生喎，咁個個都要上庭喎，法庭咪塞到爆棚啊！所以的確係可以唔上庭嘅。咁啊，即係判嗰日咁啊，另外講啦，係咪先？咁但係中間嘅時候拖幾庭唔期啊，咁又要睇下嗰個病人嘅最後嘅進展嘅報導係咪 settle 咗咧？係咪先？即係你喺呢頭判緊嘅時候，咁死咗咧，重傷死咗喎，你嗰陣時有個嚴重手術死咗喎，跟住。咁我哋咪等佢係咪嘅病情穩定啲，知道佢
嘅損失有幾大，佢嘅傷害即係永久性嘅傷害有幾創傷有幾大。咁而家我哋到第時判刑嘅時候咧，量刑嘅時候就有個根據啊嘛，咁咪等咯，有冇奇怪啫？咁啊，例如好似佢有可能點解飲醉酒啊？咁佢咪可能心理有病咧？係咪可能精神病咧？唔知喎。咁呢啲係咪需要去揾精神醫生或者心理科醫生去睇睇佢咧？咁睇下唔係3幾日嘅事啊嘛，睇下可能要睇好多個禮拜啊嘛，可能幾個月噶嘛。唔係睇下知你精神病，睇下知你心臟病心理病冇唔得點，醫生咪揾笨。咁點解會飲醉酒撞車？咁可能啱死老豆啦，可能啱失戀啦。我男朋友原來一腳踏兩船失戀，令我好大創傷啦，得唔得啊？我讀書肥佬啦，好大理由喎，咁飲醉酒啦，好多理由，或者 short 咗咧，傻嘅不嬲都傻嘅喎，咁可能有一個酗酒嘅惡習咧，咁應該睇下心理醫生睇下點樣解決，你唔好再飲酒咧咁。咁呢個唔其實好多原因嘅，所以大家唔使去推測考慮。喺澳洲嚟講話唔係喎，咁樣撞人要坐監喎，咁係好多嘅犯罪都要坐監嘅，偷嘢都坐監嘅喎，偷好少都坐監嘅喎。咁法例要你坐監係一件事，最後判出嚟要唔要坐監係兩件事喎。最高刑罰可以坐監啫，唔使坐監嘅嘛，好多嘢唔需要坐監嚟解決你嘅問題。咁我哋點識坐監啫？係咪先？咁我哋只係話罰錢就得啦，咁掃街啦，係咪好多嘢做㗎？如果撞車嚟講，咁幾時會坐監咧？咁如果你係危險駕駛或者疏忽駕駛撞死人咧，撞死人咁講喎，死咗喎，咁死到人命都交代啊嘛先。咁對你有個懲罰性啦，對你屋企有交代啦，對社會有一個警戒性啦，係咪先？咁除咗對你應情之外，對社會咁撞車當冇事啊，人命啊嘛。咁一般嚟講咧，起碼喺New South Wales嚟講咧，撞死人大概係4年到4年半。咁有時唔使嘅，睇下環境情況啦，啲2年幾都有。咁如果判到話唔使坐咧，律政會上訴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判得太重咧，你梗係唔制啦。喂，大佬都咁撞車啫嘛，係咪先？咁就大概都有個上下咁嘅限度。咁當然法官有個酌情權。咁你話3幾年啊、4年啊咁就合理啦嚇，咁叫合理。咁所以撞死都係咁啫喎，咁佢未死啊嘛。咁通常咁嘅判案咧，即係如果我哋嘅經驗嚟睇咧，監係唔使坐嘅。咁你話要掃街啊，或者罰佢返學啊，話點樣揸車啊，小心啲啊，等各樣咧就隨時會，或者佢可能要睇心理醫生啊，繼續喂你想點啊？你而家究竟發生咩事啊？咁當嘢即係法例如無物啊咁。咁但係話正式去坐監，佢第一次嘅話，第一次嘅醉酒係唔使，一般唔使坐監嘅。咁第一次撞到人咧，一般都唔使坐監嘅。咁佢20零歲，咁我相信佢嗰個案底未必好嚴重啦，即係我哋大概當佢係普通人一個啦，普通妹妹一個啦，係咪先？你冇理由哇成電話簿咁厚案底咁另講啦，嗰啲一早都唔使講已經坐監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當一般咁嘅人，一般咁嘅判咧，咁其實咧就係咪外間對呢件事小題大做，或者如果真係又話要點樣潛逃啊，咁我係咪都小題大做咗咧？咁即係如果你話我有朋友親戚過嚟咁樣撞咗車咧，我唔會教佢潛逃嘅喎。咁就佢全部話唔好搞咁多嘢啦，咪聽埋審埋，即係你一個有擔當嘅人咪做埋，咪傾埋睇埋啦咁。所以嗰楊蘭蘭咪走咗佬啊？咁我唔知楊蘭丹案點判啊，再點判啊，我又唔知喎。咁但係如果走咗佬嘅話咧，咁好難講。如果佢係唔判唔使坐監嘅罰錢嘅啫，咁守行為，咁楊蘭蘭行得嘅喎，唔使上庭都得嘅喎，冇事啦。但係如果判佢話要坐監咁，或者判佢去掃街咁大鑊啦，咁我要楊蘭要親自出面，唔出面咁點咧？咁法庭就可能咧就出個叫做逮捕令去追佢翻嚟，咁通緝佢。但係個通緝令去唔到中國嘅喎，好似咁走，我相信佢都係翻中國啩，咁去唔到中國嘅。咁但係最後結果又聽唔到話法庭咁判啦。如果咁樣判嘅話，報紙嗰啲華人即係報章嗰啲呱呱嘈啦。咁我相信咧就即係最後結果咧係唔使坐監。咁可能罰款停牌了事咁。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守行為咁唔使講啦，或者咁做完到此為止就唔使再出話咩拘捕翻嚟嘅。咁呢個係我對楊蘭蘭事件即係認為大家小題大做咁少嘅，即係其實一單好細嘅案嚟嘅呢啲，但係好似發到好似好嚴重好大咁。咁當然，如果我真係金枝玉葉，我身嬌肉貴嘅話，我唔需要同你搏啊，搏都費事啦，搏一搏。陳總係咪如果你做包唔坐監㗎咁？
我係法官係得，我做法官我包你唔使坐，但我唔係法官啊嘛，我唔係我判噶嘛，咁啱冇法官話坐4個月啦，咁我話暈低喺度，係咪先？人哋梗係唔肯坐啦，咁啊呢個唔奇，咁啊所以就大家就當茶餘飯後咁聽下啦，咁啊過年就唔好講得太嚴重啊嘅案啦，係咪先？輕輕講下呢啲，咁啊今日咧嗰個沙律蛋嗰個咪咧就好似神咗，咁我都話其實咧就專業嘅電視台度我整咗個無線咪。今日可惜無線咪無線啫，我咪企喺個身度啊嘛，等屋企咁嗰個寫字樓，點算咧？咁啊唯有用呢啲咁嘅咁啊頂住先啦。希望大家收聲嘅時候咧就聽到 OK 啦。我唔知有幾好定幾差啦，我都唔知啦。咁啊最後結果差都冇法子啦，大家容忍下過年啦，大家包容下啦。OK 好，到此為止。